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嚟轉眼已成人，繼續係我嘉雅。我係 Alexa。今日咧，我哋就想同大家講一個好重要嘅課題啦，就係叫做原諒嘅勇氣啊！突然間發覺咧，好似大家慢慢長大啦，作為一個成年人，其實連讀書都冇人教過我哋乜嘢叫做原諒，但我哋就好似不斷會聽到，你原諒佢啦，你原諒我啦。咁到底乜嘢係原諒呢？今日就想同大家傾下偈。好啦，咁如果係我嘅話呢，我覺得原諒係有啲難嘅，特別係如果一講起呢個字，我就諗起我小學嘅一啲片段啦。係啦，可能俾人誤會啊，一啲事，跟住可能就有班小朋友啊唔同你玩啊。咁到底應該要點呢？即係以個少少嘅排擠，但係又冇人同我 say sorry。最尾發現係一個誤會嚟嘅喎，咁我要原諒邊個呢？同埋咧，我覺得咧，呢個社會啦，即係可能我哋身處嘅地方，好多時候都即係衰啲講嘅嗰個字係好功利啦。好多時候，無論你遇到大個咗，你遇到啲唔好嘅事咧，身邊嘅人好多時候都會話：點解你做同一樣嘢佢啊？即係好似有嗰種以牙還牙啊，或者係要人哋對你唔好，你都要對翻佢唔好咁樣嗰種嘅心態啊。而原諒好多時候，有啲人會覺得你係咪傻仔嚟㗎？你點會原諒佢㗎？呢啲嘢都唔值得你原諒啦。咁樣我覺得就成日會培養咗呢一個心態。頭先你一咁樣講呢，就有啲説話我諗起就係話，哦，你一定要原諒佢啊，你先可以 move on。咁但係我哋心入邊就會諗，啊咁傷害我嗰陣，唔諗下對我要好啲。同埋好多時候，我覺得咧，如果你一有嗰種原諒嘅諗法啦，無論係你自己，又或者你身邊可能有啲朋友，佢哋都會覺得你好懦弱，即係會覺得你係咪咁唔硬淨啊？你原諒佢唔係啩？你係咪怕啊？咁樣咁就變咗會令到我哋有嗰種諗法。但係我依家啦，特別可能我有咗我嘅信仰之後啦，我發現原諒原來係一個好大嘅力量。點樣講呢？因為如果用一個好搞笑嘅方法，就係我自己覺得啦，任何世界上所有嘅詛咒咧，都係要靠原諒先會解破到嘅。心結啊，即係冇錯，係任何心結，任何你心入邊唔舒服嘅感覺，都要透過原諒你先可以解決到。呢個講法或者呢個諗法就係你當好似有人得罪你，你如果硬係執着佢得罪咗你，佢令到你覺得好痛苦，所以你係都要咬住佢唔放，咁樣你個心理其實唔會覺得舒服咗噶嘛。反而如果係呢個又帶起咗另外一樣嘢，就係你要原諒別人，首先你要有一個同情心，去了解到點解嗰個人會咁樣做，你先可以原諒到。哇！所以呢個係幾個層次，即係第一個層次係我要接受，係啦，你而家傷害咗我。而第二個層次就係我點樣企喺你個角度去睇，為何你要做呢一件事呢？即係可能佢都有佢嘅苦衷，係啦，可能佢個結果就係傷害咗我哋咯。咁但係可能佢做呢件事嘅出發點係為緊佢自己某一啲部分嘅利益，可能係。或者係一個好，依家成日啲人都係講話咩 hurt people，hurt people，我覺得係好，即係你要本身個人係有唔開心，你個人要憤怒唔開心，你先會對其他人做出一啲唔開心、憤怒嘅行為。咁但係如果你企喺被害者嘅角度嚟睇，你唔理解佢點解會咁做，你只會覺得佢係一個兇殘、冇人性嘅人咯。但係如果你有相當嘅理解，你就會知道，哦，佢一定係因為經歷咗啲乜嘢，或者佢心入邊一定有一啲好唔舒服嘅東西，佢先會咁樣做呢啲傷害我。哇！呢份勇氣真啊，係原諒的勇氣。係真係原諒的勇氣嚟㗎。但係
我係最近因為讀緊一本書啦，咁佢就係叫做最後一次相遇，我們只談喜悅啦。英文係 The Book of Joy。我哋遲啲會擺 highlight。咁咧，呢本書咧就係阿達賴喇嘛同埋阿南非聖公會大主教 Desmond Tutu 嘅一個對話啦。咁啊一齊 spend 咗3日一齊。咁一個係喇嘛，一個係主教啦。咁當中好似有好多信仰嘅掣肘啦，但係起埋一齊傾嘅東西都好不謀而合啦。即係當然唔係話達賴喇嘛突然之間信咗上帝咁樣啦。咁但係佢哋其中一個 chapter 咧就真係講緊原諒。有一句説話咧，中間我覺得佢講得好啱，就係咧，原諒唔代表你妥協。即係你嗰個人，你明白，例如佢傷害咗我，我明白佢有好多，正如頭先咁講，好多憤怒，好多傷心，我明白，但係唔代表佢做嘅嗰個行為我係同意嘅。咁我覺得就有時候原諒，頭先講到原諒係咪一個懦弱嘅表現呢？其實唔係咯，即係如果你有呢個相等嘅同理心，你又願意踏出呢一步去講出口，我原諒你，其實哇個勇氣係幾大啊，係咪先？但係呢種我可以原諒你咁樣做，你點解點樣講呢？我理解你咁樣做，但係其實我可以選擇唔原諒你。但係呢，即係書入邊有講到啦，我自己都係咁樣覺得嘅。我覺得你唔原諒某個人、某件事嘅話呢，被傷害嗰個或者被持續捆綁、被呢件事捆綁嗰個人，始終都係你咯，係咯，始終都係你咯。你諗下喎，你如果有一個好憎嘅人啊，我當佢白咗你一巴咁樣，你記住佢，你唔原諒佢，你任何時候突然之間你都會記住嗰個人刮咗一巴，真係好嬲啊！10年前刮咗一巴好嬲，即係代表你10年後都俾呢件記住咯。咁但係當你如果真係決定，我明佢應該都係好唔開心嘅啫，算啦，我原諒佢啦，move on 啦。咁其實你個人都會，即係你都想象到你個人係會舒服㗎。當然嗰一下你要咁樣做，係勇氣啦，係要好大勇氣咯，同埋你要你個胸襟要幾廣？係啊，但係其實冇重要噶嘛，除咗自己，除咗自己係咯。咁其實你係用咗嗰個時間去憤怒喎，你嗰個時間可以用嚟做好多其他嘅嘢，係咪先？咁你到頭來你為咗嗰一啖氣，你放棄咗嘅係你10年嘅青春，完全舒暢、完全自由、開心嘅時間。哇！咁到底呢個階段係點樣升華到去啊？我理解你，我同時亦都願意放下。呢個係咪信仰俾你嘅力量呢？定未信仰之前，其實都有啲方式可以咁樣做到？信仰俾我嘅力量咯，但係信仰之前有呢個諗法，但係做唔到，因為你始終都會有個本性，就係之前搞到我咁樣，你仲要我原諒佢，都咪當我傻噶？即係你都會有呢個感覺噶嘛？信仰嚟到教識我嘅就係，其實好多時候我哋能力好少，而我自己起碼我覺得我哋依家個人生好多美好嘅東西，有好多值得做、值得去感染別人正面嘅東西。大家都係人啫，其實即係我都有做錯過嘅地方，我都希望人哋會原諒我啦。係咯，但係你原諒咗，唔代表你要即刻同佢做 best friend 噶嘛。但係呢個原諒係俾自己咯，好似係。係啊，我唔再嬲你啦，OK，我放下。係啊，冇錯啊。講到原諒自己咧，我覺得一個生命中，我諗對我哋兩個嚟講好大嘅課題係，即係除咗原諒得罪你嘅人啦，係咪？另外嘅就係原諒你最親近嘅人啦。哦，好深啊！係 AKA 父母啦。
我諗之前我哋有講過我哋父母唔同嘅教養方式啦，係啦，如果未聽嘅，大家歡迎撳翻去上一集。係啦，我曾經想成為嘟嘟嘟。係啦，咁大家嘅父母管教方式唔同啦，你就係父母捉得你好緊啦，我就係父母唔係好理啦。咁不如你講下你父母或者你原諒呢個課題入邊嘅父母係咪？啲父母，我會認為嗰個過渡就係由我本身係呢個屋企嘅小朋友，係我係被照顧嘅人啦，突然間去變成咗一個，咦，其實我都要去理解父母嘅小朋友，係啦，可能特別係讀完書、讀完中學，我覺得嗰個探索應該由中學畢業開始，你嗰個感覺就係，咦，我好似大緊咯喎，因為有啲屋企嘅角色責任慢慢落咗去我度啦，例如可能我要負責煮飯啦，因為屋企人嘅即係翻工時間，咁總之我呢個小朋友嘅角色慢慢喺屋企入邊長大啦，咁但係就會喺呢個過程之中，冇人話俾我聽呢個過渡期應該要點樣過嘅。而父母咁，佢哋又係第一次做父母啦，咁但係我哋都係同一時間第一次做子女啦。到底我哋要點樣同父母相處呢？有一句說話，我聽過嘅就係話，其實子女先係無條件愛父母嗰個人，因為父母無論佢哋做錯咗幾多嘢啦，即係你知我哋亞洲嘅教仔唔會 say sorry 嘅。總之係啦，鬧完你，話完你，係啦，切咗個生果俾你，或者煲咗碗湯俾你，出邊有湯啊咁啦。咁呢一啲呢，就係我哋嗰啲暗示型嘅道歉啦。係啦，咁但係有冇人教過我哋要點樣原諒父母呢？冇㗎喎。我哋其實本身天生出嚟已經呢樣嘢，我哋好似覺得啊，父母係我哋第一個接觸嘅屋企人啦。我哋其實內在已經有一種 OK， 唔緊要，我無條件去愛佢，但係點解好似父母又唔會咁樣對我哋呢？有少少複雜呢件事。我同你唔同啦。我細個屋企唔係好理我啦，唔係話佢哋唔愛我啦，但係佢哋唔係好理我啦。咁就令到我好多時候都覺得佢 abandon 遺棄咗我直頭，令到咧係我諗唔知係咪潛意識啦，但係咧我經常咧由青少年開始，我都係喺一個好憤怒嘅狀態，特別唔知點解對我阿媽，我就會好嬲，即係小我都會好嬲。跟住咧，但係咧，可能呢幾年大個咗啦，即係我諗中間有好多反思，令到我覺得哦，原來首先係同父母溝通，你係要 open 嘅。即係正如你頭先咁講，佢哋係第一次做父母，你都係第一次做人哋仔女啦。好多時候你以為，即係雖然係佢逼你出嚟，但係你都唔會有方法去逼到佢個心，都逼到你個心啦。咁所以好多時候係需要一個好坦白，又係嗰種放低你嘅面子去溝通，先會得到嘅成果啦。咁當然有啲父母未必係 open，中意傾，咁可能就未必會達到嗰個成果啦。咁但係同一時間，即使溝唔溝通到都好，嗰一種細個或者曾經發生過、曾經喺你心入邊有嘅小疤痕，都係要靠你原諒佢哋。又係嗰句，你首先你要理解佢係第一次做父母，理解佢嘅行為其實都係出於愛。佢可能會打你，可能會鬧你，但係當然有時候佢鬧，跟住父母都係為你好，係啦，只不過佢真係用咗一個好錯嘅方式，都係嗰句，然後又係都係嗰句，你原諒咗佢唔代表你要同佢即刻做 best friend 噶嘛，唔需要即刻和解，可唔可以咁？係啊，同埋你唔需要真係妥協噶嘛，你純粹原諒，明白咗佢，我原諒你嗰一刻嘅行為，但係唔代表你要同意佢咁樣教仔係啱噶嘛，因為你原諒嘅嗰個動作就會令到你
我起碼我都 I've done my part 啦，即係我已經做咗我嗰個要做嘅部分啦，咁就你高啦。咁我覺得係一個咁樣嘅 process。咁我就自己即係大個咗之後，我就理解咗呢件事啦。我就覺得佢都係第一次做人父母，佢未必知道原來陪伴小朋友係咁重要嘅。咁過程之中，我都見到佢有嘗試用佢嘅方法去挽救。咁我都會用我嘅方法去表達佢自己。不過呢個過程，我覺得我哋自己要儲到某一份力量先做到呢個階段。即係我相信大家可能一定喺細個好似仲跟自己嘅時候，其實未必有呢份力量嘅，好似仲探索緊好多好多嘢，但係淨係知道屋企令我唔舒服。但我想借呢個機會就係提醒大家，甚至我哋兩個都係。有時候我哋唔係要去否定自己感受到嘅委屈或者唔舒服，而係我哋就係唔開心咯。我哋唔開心咁樣被對待，但同一時間我哋都理解，其實父母都未必識點樣去錫我哋，即係佢哋都唔知我哋個 love language 係乜，唔知我哋想要讚賞啊，到底想要禮物啊，想要陪伴，即係呢一個就係我哋要慢慢大個咗先到嘅一個磨合點。所以係啦，細個嗰陣唔開心唔緊要，但係我哋要識同嗰陣嘅自己去和解咯。我哋和解嗰個曾經被渴望被愛嘅自己，和解父母其實就唔一定係完美嘅咯。同埋我覺得係咁樣，你又帶起咗另外一個就係你點樣原諒自己嘅呢一 part 我哋留翻下次再講。但我覺得今日呢一個原諒嘅勇氣 part one 啦，真自己啦到父母啦，然之後真係唔係咁簡單。即係雖然我哋而家用10幾分鐘好簡單好概括地講咗，但係其實我哋呢啲經驗係儲咗10年20年，而家先感覺到。所以希望而家聽緊我哋聲音嘅朋友，你哋唔好要話落牙窿。我哋真係經歷過，亦都真係感受過呢種唔舒服，但係原諒呢份勇氣，我覺得第一個就係先原諒自己啊，原諒別人，真好大嘅課題。冇錯，好啦，我哋今日先嚟到呢度 ，Part 2我哋再講點樣原諒自己。拜拜。拜。